同大家介紹下我自己用緊一個半自動嘅 EA 嘅，咁真錢嗱，而家喺個 live account 嚟嘅，大家會見到，咁呢個係我貨底嚟嘅，呢個就係個 panel，咁點用咧？嗱，首先喺嗰個market 度 download 一個 resistance 同埋 support 嘅 indicator 好簡單，咁而家我可以試下做嘅，咁我見到呢個情況，我會做 buy 嘅。咁我可以試一試先，廢話少講啦。我會喺個 support 度做個 buy 嘅，其實試下啦，睇下個效果係點啦。好啦，咁嗱真錢嚟㗎，做完啦。咁佢就賺咗4個零咯，美金喎。雖然佢follow through緊少少，但係我哋係呢一個 setting 咧，即係呢一個半自動咧，望似簡單，其實後邊嗰個setting 係都幾有少少複雜嘅。咁而家個 support line 就過咗啦，講多少少先，遲啲再分享俾大家多啲細節，但係睇即係個操作就係咁樣嘅，就唔複雜但係就要有耐性去做咯，好嘛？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就留言俾我，等我睇下有乜嘢可以再分享俾大家。好多謝大家收看。